聖靈降臨期第10主日聖餐崇拜現在開始，會眾請起立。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係靠上帝口裏所出嘅一切話。讓我哋同唱進堂詩普天頌讚349首，齊來謝主歌。喺崇拜開始之前，我好歡迎一班琴日我喺上面斗門一齊參觀呢個生活營嘅一眾年輕人，好歡迎你哋參加今日我哋聖馬可堂嘅崇拜。讓我哋翻開禮文書嘅第1頁，願讚美歸於上帝，聖父、聖子、聖靈。願讚美歸於他的國，從現在直到永遠。阿門。禮文書嘅第1頁嘅下邊，我哋同讀求潔心禱默。全能嘅上帝，凡人嘅心在你面前無不顯明，心裏所羨慕嘅你都知道，心裏所隱藏嘅也瞞不過你。求你賜聖靈感化我哋，潔淨我哋嘅心思意念，使我哋盡心愛你，恭敬歸榮你嘅聖名，直立我哋嘅主基督而求。阿門。榮歸主頌。唯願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上帝。
主上帝，天上的光，全能的上帝聖父，我們敬拜你，感謝你，為你榮耀正宗的，惟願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上帝。主耶穌基督聖父的獨生聖子，主上帝的羔羊，取替人罪的主，憐憫我坐在聖父右邊的主，應允我們的禱告。因為只有基督是聖，只有基督是主，只有耶穌基督。我聖靈在上帝聖父榮耀裏，同為至深。願主與你哋同在，讓我哋同心祈禱。聖靈降臨期第10主日嘅祝文，主啊，求你常施憐憫，潔淨同保護你嘅教會，因為教會沒有你嘅保佑，就不能安然永繼。求你永遠施恩，照顧保存，直賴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而求。聖子同埋聖父聖靈，唯一上帝一同永生一同掌權，永世無盡。阿門。請坐，請聆聽今早嘅經課。本主日第一次嘅經課係記載喺以賽亞書第55章第1節至到第5節。以賽亞書第55章第1節讀起：你們一切乾渴的都當就近水來，沒有銀錢的也可以來。你們都來買了吃，不用銀錢，不用價值，也來買酒和奶。你們為何花錢買那不足為食物的，用勞碌得來的買那不使人飽足的呢？你們要留意聽我的話，就能吃那美物，得享肥甘，心中喜樂。你們當就近我來，側耳而聽，就必得活。我必與你們立永約，就是應許大衛那可靠的恩典。我已立他作萬民的見證，為萬民的君王和司令。你素不認識的國民，你必召來；素不認識你的國民，也必向你奔跑。都因耶和華你嘅上帝以色列的聖者，因為他
已經榮耀你。這是上主的道。感謝上主。詩篇145篇8至9節，11到24節。耶和華有恩惠，有憐憫，不輕易發怒，大有慈愛。第14節，凡跌倒的，耶和華將他們扶持；凡被壓下的，將他們扶起。你雙手使有生氣的，都隨緣飽足。凡求告耶和華的，就是誠心求告他的，耶和華便與他們相近。耶和華保護一切愛他的人，要將滅絕一切的惡人。今日第二次經課係記載喺羅馬書9章1至5節。我在基督裏說真話，並不謊言。有我良心被聖靈感動，給我作見證。我是大有憂愁，心裏時常傷痛，為我弟兄，我骨肉之親，就是自己被咒詛，與基督分離，我也願意。他們是以色列人，那兒子的名分、榮耀、諸約、律法、禮儀、應許，都是他們的。列祖就是他們的祖宗。按肉體說，基督也是從他們出來的。他是在萬有之上，永遠可稱頌的上帝。阿門。這是上主的道。讓我哋一同起立，同唱聖佳詩頌樂樂44首，求主施恩憐憫歌。因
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主說：我嘅羊聽我嘅聲音，我認識他們，他們也跟從我。哈利路亞！願主你同在，也與你同在。主耶穌嘅聖福音係記載喺馬太福音第14章第13節開始讀起。耶穌聽到了，就從那裏上船，私下退到荒野嘅地方去。眾人聽到後，從各城來步行跟隨他。耶穌出來見到大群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嘅病人。傍晚嘅時候，門徒進前來說：這地方偏僻，而且時候已經晚了，請叫眾人散去，他們好進村子，自己買些食物。耶穌對他們說：不用他們去，你們給他們吃吧。門徒說：我們這裏只有5個餅2條魚。耶穌說：拿過來給我。於是他吩咐眾人坐在草地上，就拿這5個餅和2條魚，望着天祝福，擘開餅，遞給門徒，門徒遞給眾人，他們都吃，並且吃飽了。門徒把剩下的悄碎收起來，裝滿12個籃子。吃的人中，男的約有5000，還不算婦女和孩子。這是上主嘅福音。願讚美歸於主基督。我哋同心祈禱，願我口中嘅言語、眾位嘅心懷意念，都得蒙上主立，奉主名祈求，阿門。各位請坐。再次歡迎咧，我哋業園生活營嘅嗰啲青年人啦、少年人啦嚟到我哋當中。咁我唔知你爸爸點樣教你哋嘅。咁有人話俾你聽咧，有啲好嘢，我而家咧就突然間要錢用，咁咧就你呢度咧就其實幾十萬㗎，你籌3000蚊俾我。我將呢啲俾咗你噶啦，你拎去某間某嗰度工廠嗰度咧買咗佢咧，起碼賣到幾萬蚊，甚至乎幾十萬蚊。你買唔買啊？你會同頭先啲導師嗰啲咧借錢嚟買嗰啲嘢啊？係啦，因為我爸教落咧，光棍佬教仔啊，便宜莫貪。冇呢個世界咧，冇咁大隻蛤乸隨胎跳嘅，係嘛？周圍咧，即係澳門好似係周圍有雨捉嘅，打風啊咋嚇？咁啊唔使錢捉嘅，不過打風嘅陰公浸晒地啊嚇！冇嘢咧，係咁着數嘅，係嘛？俾乜着數你咧？多數係揾笨，所以咧便宜莫貪，老實實嗰啲咧，俾啲咁着數嘅嘢咧，呢個世界冇咁隻大蛤乸隨街跳。咁大之後咧，我成日香港長大嚇。70年代咧，香港咧經濟起飛，但係咧啲制度唔係幾好嘅，殖民地咧搞到咧就有貪污啊，又成日講權啊、權力啊，樣咩？咁咧就當時咧人口又多，住嘅屋咧就係買啲咁樣冇呢啲咁嘅新嘅高樓大廈 A 區呢啲咁樣嘅新嘅高樓大廈嘅，全部係啲密集嘅唐樓啊咁樣。咁咧好多人住埋一齊，嗰出戲咧叫72家房客，有冇睇過啊？哇！真係顯出你嘅年紀啊！真係嘅，認得咁快，好似 Winnie 都有睇過喎嚇。你都睇過嘅？冇，我聽到你嗰度發聲，唔係你係師母把聲啊！認得咩？哎呀，村巴你又穿咗你嘅年紀啊！嗰出戲咧就係咧，啲住喺唐樓度咧，得一個廚房，10幾伙人一齊去煮飯，每人一個咧就火水爐。有冇用火水爐煮飯啊？冇，入營有冇揾火水爐起火啊？我哋求生啊嘛，揾柴起啊，咁要訓練下啦，係嘛？個個用火水爐咧，好容易打死火水就咩啊？火燭，火燭咧就咁點啊？火燭點做啊？打你打去打咩？救一救係咪？
火燭消防科嚟，消防車又嚟啦，救火員就救火㗎，係咪？咁嗰時消防員嚟，救火員嚟到咧，消防員嚟到就唔係咁啦，嚟到咧就話：哎呀，歐生你咁熟嘅，你都係咁㗎，唔係話有水就放水，有水就過水，冇水點啊？散水啊！你聽唔聽得明啊？即係你有水咧，嗰啲銀紙啊、錢啊，我咪俾水你咯。咁你而家快啲想救火啊嘛？你有水即係錢咧，咁咪快啲過啲水俾我啦。咁冇水咧就散水噶啦，好現實。佢有權，佢有位，係嘛？佢有救火啲水。咁你而家要救火嘅水，咁你要俾錢同我買啦。哇！佢哋有人工喎，政府俾咗錢喎。不過而家嗰刻佢控制晒嗰啲水源，係嘛？咁你唔俾翻啲着數俾佢，俾啲錢俾佢，佢點會放水俾你啫？所以呢個世界咧，全部係現實嘅，全部係等價交換嘅，係嘛？即係你借錢咧，千祈唔好揾嗰啲有個告白睇住咧，借錢唔好俾錢嗰啲嘅中介人咧，即係咁啊！以前最近咧就我啲女細個，好似細啲小學嗰時候咧，去睇電視，見到乜兄弟借錢嚟到屋企嘅，跟住你屋企好愁苦嘅時候咧，睇嚟唔使驚，乜兄弟救你啦！咁我女話：爹哋，佢唔係媽幫兄弟，唔好幫佢，唔好你咁講嘅，唔係講咁唔得。我個女嗰時真係好純情，佢話：爸爸，佢哋好愛心喎，佢哋屋企幫人嘅喎，你好似你咁去探訪嘅喎咁樣。我話唔好信啊，佢哋收高利息㗎，即係唔好啊，千祈唔好借錢，借錢咧就唔好借錢俾中介，係揾啲信實嘅銀行借先好啊。唔可以例如嘅呢啲，唔好藉口識廣告，大家心領係嘛？你梗係唔好信嗰啲，佢入你屋企幫你咁着數嘅，係嘛？突然呢個世界都有咁着數嘢。喺當時頭先都聽過，唔知我留心聽舊約嘅經課裏邊，以賽亞書當時嗰班以色列民咧，你哋係咪到教學校啊？唔知道啊，得而家啲猶太人咧，喺好多年前咧，主前500幾年嘅時候咧，佢哋咧已經係被咗做奴隸㗎啦。當時咧，佢讀歷史知道咧，一個叫巴比倫帝國，呢巴比倫帝國係咩啊？梗係巴閉啦，咩叫巴比倫帝國係巴閉啊？嗰個尼布甲尼撒係做嘢最緊要尼布甲尼撒㗎嘛？你明唔明啊？就係要離譜同亂咁殺，跟住咧就打破咗呢啲猶太人剷埋佢個聖殿有啲似而家咁樣，即係你想知道啲歷史猶太人嘅嘢咧，識下啲歷史，佢哋咧就捉老嗰啲最叻嗰啲人咧，就去晒巴比倫。其中一個係咩啊？但以理啊嘛，係咪啊？咁咧要去做奴隸，聽佢哋話，但以理咧同班好信徒咧就守住佢要行上帝嘅約，但係咧佢哋見到佢哋國家係點啊？家破人亡，連呢個聖殿都被毀，完全冇辦法。但係咧主後係咪即係咧？跟住嗰70年之後咧，上帝興起第二個帝國，今朝唔記得係波斯新個皇帝譯名咩啊？叫古列王啊嘛。呢個古列王竟然可以打低呢個波斯帝國，可以打低咗呢個巴比倫。讀個中二嘅歷史，中一都好似有讀嘅，記唔記得？呢個同我岌頭啊！你哋啲課程嗰同香港差唔多。呢個古代即係近東史啊嘛，係嘛？先係巴比倫，跟住就波斯，跟住係咩啊？希臘，然後羅馬咁啊，係嘛？嗱，如果唔知道咧，就可以揾我嚟呢度補呢個歷史科啦、西史科，都唔緊要，聽下得噶啦。呢個波斯王興起嘅時候咧，上帝用佢喎。叫佢咧，俾以色列人咧翻去重建聖殿，有咁着數嘅，有啲皇帝咁唔暴君嘅，有咁好嘅，咁佢有啲政治原因嘅，不過唔講。不過佢真係俾佢哋翻去，所以咧，以賽亞書就講話，你哋咧好似喺被擄咗去巴比倫嘅時候，係心靈乾枯，好似乾渴到非常口渴咁，好似行山或者打波，渴到咧不得了。而家咧有水俾你飲，啲水啊使乜錢噶？唔使錢嘅。而家買支汽水幾多錢啊？都要10蚊啦，唔係講錢嘅。呢個澳門通就得噶啦，嘟係嘛？用咗幾錢都唔知嘅，咁啊嘟啊！牧師細個嗰時候咧，每支汽水係賣3毫子嘅啫，你記唔記得啊？
又記得嗰啲又暴露咗年紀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又冇水冇3毫紙，你買唔到汽水喎。仲有咧，你有2毫紙按金。有咗踢波咧，踢完咗之後咧，發覺原來得翻3毫紙。咁佢同佢買汽水話：你有冇按金啊？冇啊，我唔買得俾你喎，我驚你打爛個玻璃樽唔緊張，嗰時候好緊張，所以就冇得2毫紙，就唔買俾我啦。等我哋渴死過，同我飲汽水都冇得飲啊！我都記住冇水就冇水噶啦，都冇錢就買唔到汽水，好實際。但係呢個上主席着以賽亞書話俾佢聽：你哋頸渴就有水飲，你哋肚餓唔使錢噶，唔使呢個澳門通噶，你買嚟就有得食噶啦。而且咧，你買嗰啲係最好嘅牛奶同埋呢個嘅同埋酒。當然你哋飲牛奶好啦，唔好飲酒啦，係嘛？但係咧，你最中意飲嗰啲嘢咧都有晒噶，檸蜜又有啦，係嘛？即係鹹金骨又有啦。你有咩頸渴一樣啊？全水唔使錢，免費。好似今日你嚟到咧，你問柏佳哥哥咧，佢請你咩飲，佢都會請你飲嘅，係嘛？唔使錢，入阿程牧師數得噶啦，咁啊，即係唔好入我數，因為會找數。你放心，要咩飲隨便叫啊！真係唔係我俾都唔緊要嘅，下一次輪到我嚇。咁啊，仲要話嗰個上主話咧，我會俾最好嘢食。你最中意食咩啊？我介紹你啊！去肥牛火鍋就最正噶啦，唔使食牛雜噶。澳門有好多好嘢噶，牛雜嗰啲唔係幾好啊，真係啊！你話澳門咁多美食，你中意食乜就食乜，食葡撻就食葡撻，食咧咩澳門啲好嘢就食澳門啲好嘢。嗰時打邊爐啲肥牛就係最好噶，對於新人嚟講，全部免費。你哋要聽，佢話上帝話我要做你哋嘅阿爸，天上嘅父親。照顧你哋，阿爸阿媽一定將最好嘅俾我哋噶嘛，係咪？自助餐啦、肥牛餐啦、葡餐啦、中國餐啦，中意食咩食咩噶嘛，係咪？每日都要生係咁樣噶嘛。哇！我同你講清楚，我就做你天上嘅父親，做你呢個上帝，教保護你嘅主宰，你即係做我嘅仔女，做我子民，一切都唔使錢，而且你哋係我認識嘅子民，你哋要將其他嘅唔認識嘅都帶嚟喺我面前歡欣快樂。好似你咁樣嚟到教會裏邊，都認識呢位嘅天上嘅主宰係愛我哋嘅天父，認識救主耶穌基督係我哋幫助我哋嘅救主。呢啲一切都唔使錢嘅，呢一切都係白白俾我哋嘅。我哋學識一樣嘢就要係咩啊？感恩。你識唔識感恩啊？其實一起身咧就感恩噶啦。有啲人起身唔一定係醒到噶，冇呼吸噶啦。你呼吸到感恩。今朝有冇早餐食啊？係啊，原來唔係一定有人有早餐食噶，幾日都冇一餐食噶。有衣有食就感恩噶啦，係咪？哇！澳門有清水喎，你好大個水池喎，係咪？又儲好晒啲水，所以打風都唔驚啊，係嘛？唔落雨都唔驚，應該捱得到一段時間嘅。但係喺地方咧，所有水源都係咩啊？污穢咗噶，污染咗噶。我哋有衣有食，有乾淨嘅空氣，俾我哋有健康。哇！我哋有父母有家庭照顧我哋。暑假又可以去 camp， 有親情有愛，學校有老師。有咁多人咧照顧我哋，一切呢啲咧唔容易噶。其實係啲咩啊？天父俾我哋噶。咁你話琴日入 camp 食飯嗰啲其實係都要錢噶。再唔係咧，都可能係柏佳哥哥阿程牧師入嚟啊，咁都要俾錢食噶咁樣。你問下佢哋啲飯係咪佢煮俾你食噶？當然有廚師煮啦。係咪佢哋俾錢噶？啲錢點樣嚟噶？係真係天跌落嚟噶，種唔到米。如果弟兄姊妹，我哋教友咧唔愛上帝，上帝唔俾資源我哋，咁我請唔到你食飯，你都要俾錢嘅。你阿爸阿媽啲錢點嚟噶？努力做翻嚟噶嘛。但係如果冇健康、冇精神，或者佢唔錫你哋，當然唔會係啦。唔俾你去 camp， 咁你有冇錢去 camp 啊？
即係佢有愛你嘅心啊嘛。佢哋咧要努力工作啊嘛，佢有能力去工作啊嘛，有健康嘛，有愛心啊嘛，係嘛？呢一切唔係必然噶，唔係必然噶。我哋都係一個感恩嘅裏邊。呢度嘅教堂裏邊，我哋見到好多個十字架。呢度有一個耶穌基督受苦嘅十架，後邊有啲咧耶穌基督復活嘅十架，好多十字架。咁啊，上高又有一個耶穌基督嘅復活嘅十字架，係咪啊？點解啊？因為我相信耶穌基督就喺十字架上高承擔晒我哋所有嘅罪，我哋嘅生命係跟隨佢，因為佢死而復活，有一個永遠嘅生命，豐盛嘅生命帶俾我哋，知道我哋點解要嚟呢個世界。原來人生有目標、有意義、有目的，同埋我哋將來去邊度噶？有時我哋人生渾渾噩噩。人讀書我讀書，人翻工我翻工，畢業咁我哋要去揾工做，揾工做咁咧就等放工，放工就等退休，係嘛？你有冇諗過你退休係點啊？咁一世噶啦，人生咩意義啊？有目的？你話我就揾個老婆咯，咁啊為咗即係我太太揾份好工，同埋揾個好老公咯，咁樣係嘛？女仔都係咁樣啦，係咪？咁即係點啊？我生仔啦，生女啦，咁樣咁澳門人唔係幾中意生喎，因為可能就冇乜人生嘅意義啊嘛。而家出生率好低啊。但係你有意義嘅時候，你覺得開心，你就想咧真係將呢個愛帶出去，你咧就會喺感恩嘅裏邊更加認識主耶穌基督。就好似咧我哋嘅禱文裏邊話咧，上帝每日係供應俾我哋，撫養我哋，憐憫佢哋，賜俾我哋一切嘅需要，空氣、糧、水源同埋食物同埋生命，呢啲都唔係一必然嘅。我哋嘅生命嘅平安，佢哋嘅健康唔係必然嘅。而且當我哋有行錯路嘅時候，我哋有唔知人生嘅方向嘅時候，主耶穌上帝派佢嘅兒子嚟到成為我哋一個榜樣。佢面對死亡，面對唔公義嘅事情，佢毫不畏懼，而係佢喺十字架上高承擔晒我哋所有人類嘅罪同埋所有嘅問題。你心裏邊有咩問題？有咩困難，你到耶穌嗰度一定可以解決，唔使錢嘅，絕對唔會呃你。你唔使擔心，牧師係唔會呃你嘅。你信佢之後，接受之後，跟隨教會弟兄姊妹一齊向主耶穌學習，你一定揾到豐盛嘅生命。我哋為此嚟到感恩，每日要去感恩，每日去數算上帝嘅恩典。喺數算恩典嘅時候，我哋經歷上帝俾我哋嘅愛，天父嘅愛，基督嘅恩典，聖靈嘅安慰，我哋心存感恩，行上帝要我哋行嘅事情。但係當時嗰班以色列人經歷咗上帝好多嘅愛，佢哋背叛上帝，亡咗國，又俾佢哋復國，但係佢哋幾時都係唔聽話嘅。到今日我哋睇翻呢啲嘅而家嘅新聞，嗰班猶太人都係咧，人哋殺去200幾個，佢殺晒人成族嘅。佢哋咧唔係你殺我一個，我就攞翻你一條命，一條命嘅上一命。佢係你殺我一個，我殺咗你成條村；你殺我200幾人，我成個族都要滅咗你。佢話你唔使驚，我係上帝嘅選民。我最巴閉嘅，我打仗係最叻，我經濟係最叻，我哋計謀係最叻，所以逢打就必勝。過去嗰50年嚟，從來冇打輸過仗，所以你唔好撩我哋打翻你，一定咧滅咗你個族。但係今日猶太人就係咁樣啦，但係佢哋冇咩啊？冇愛心啊，仲有佢哋冇感恩啊，佢哋有自己嘅家，佢哋本來亡咗國噶啦。亡咗2000年啦，你知唔知啊？2000年係幾耐嘅時間啦？但係佢上帝俾佢哋喺上個世紀中葉嘅時候建立翻個國家，佢自己生存就唔俾隔離嘅國家嚟到生存，唔俾巴勒斯坦去建國，唔俾巴勒斯坦人去生存。你係咪自私咧？好啦，有衝突有矛盾，你打我拳，最多咪打翻拳咯。我拳梗係打到你死為止。啱唔啱噶？有冇感恩噶？你得嘅係你應得噶。上帝揀選你係叫你咁樣做人噶，
梗係唔係啦？你叻應該同人分享啦嘛，你有嘅應該同人去分享啊嘛。你自己能夠成立一個國家，重新建立起上嚟，唔係靠你啊，係上帝啊嘛。上帝俾你噶嘛呢個機會，你都要俾人機會，唔係製造好多嘅仇恨同埋事端。保羅喺嗰個時代，聖保羅喺嗰個時代，同樣係為呢班猶太人而哀嘆。佢哋主後70年，俾羅馬人全部趕清，聖殿被毀，猶太人四散各處，從此滅國。亦都係因為佢哋嘅硬頸，佢哋自以為是，佢哋嘅驕傲，佢哋以為自己所堅持嘅係啱。就算係有舊約聖經，有上帝嘅啟示，喺歷代歷史裏邊見到上帝嘅恩典，但係佢睇唔到上帝差遣嘅耶穌基督係佢嘅救主。佢覺得呢個係搞壞晒猶太人嘅信仰嘅。耶穌講出舊約嘅真理，佢哋唔接受、唔相信。佢覺得就係守我啲儀文，守我以為嘅律法，守我以為嘅崇拜嘅方式，所以為我有上帝嘅聖約，我就一定得到上帝嘅恩典。但係佢哋正正咁樣失咗呢個救恩，而保羅就係知道呢個恩典，就係謙卑嘅、虛心嘅。接受就可以得到，甚至無上帝藉著啲恩典傳到萬邦。佢作為外邦人嘅使徒，佢被上帝所派立，特別係外邦人傳道嘅。佢係喺當時嚟講一次一次嘅突破，好艱難，好微小，但係相對於喺對猶太人嚟講，相對係成功。福音傳遍小亞細亞，如果傳到羅馬，好快就會傳到整個世界。即係第一世紀嘅時間，其實某方面嚟講，喺上帝帶領裏邊相當成功。一個咁成功嘅佈道家同埋猶太人，佢已經離開咗猶太教呢種嘅麻木，呢種嘅硬頸，呢種對上帝嘅唔認識，對舊約裏邊佢有重新嘅認識。喺耶穌基督嘅亮光裏邊，去揾到唯有上帝嘅愛同恩典。我哋對呢個愛同恩典完全嘅倚靠，完全嘅信靠。就係得到上帝嘅祝福同埋憐憫，但係喺呢個咁大恩典裏面時候，佢想翻起自己嘅民族，點解去幫人得到咁大嘅福氣，白白接受就可以？我哋有上帝嘅聖約，有上帝嘅揀選，有上帝嘅話語，有上帝俾我哋一切嘅教導，我哋有移民，我哋有禮儀，我哋有會堂，有聖殿，卻係失去咗呢個嘅救恩。佢記得喺呢班猶太人有咁多嘅長處，佢哋嘅道德上高，一定係比當時嘅羅馬帝國嗰啲道德係好好多。點解佢失落咗呢份咁大嘅救恩呢？而且佢自己係咩啊？猶太人。佢係一個法利賽人，佢曾經死守律法，堅持律法，為律法大發熱心。但係佢最後經歷到唔係靠行為律法，而係靠上帝嘅恩典。佢見到佢嘅同胞非常悲痛，佢話我心裏邊係充滿咗感動，充滿咗憐憫。心如刀切，好似咧啲腸係俾啲刀割落嚟咁樣去傷痛。我呢班嘅猶太人係我兄弟，係我姊妹，係我骨肉之親。佢話我寧願被咒詛同耶穌基督分離啊！佢得到呢個同耶穌基督聯合，成為最大嘅感恩同埋祝福啊嘛。但係佢寧願放低呢樣嘢，向上帝交換，救翻佢嘅民族，有聖靈同埋落佢嘅良心見證，佢唔係講大話。你話我話俾你聽，我愛我中國民族，我愛我哋中國嘅文化。你話我咧寧願咧，我唔能夠，我唔成為上唔到天堂，我都為呢個救中國人噶啦。我哋唔夠咁講，因為我兩良心同我聖靈指導我咧，我冇咁大嘅決心嘅。但係保羅有啊。
去愛佢嘅民族，翻轉頭幫咗外邦人，睇翻自己嘅兄弟骨肉嘅時候，佢心如刀切。喺上帝面前有聖靈證明佢唔係講大話，佢話寧願我唔能夠翻到去耶穌基督嘅裏邊同上帝復和，我都希望我所有嘅猶太人得救。今日我哋有冇呢份咁樣嘅熱心？我哋成為澳門嘅中國人，有冇為我哋中國，唔好話你上唔到天堂，叫佢同你一齊上天堂嚟切祈禱啊！我上天堂，我個同胞都上天堂。我哋有咁好嘅儒家嘅文化，係嘛？漫漫長夜，當孔子嚟到嘅時候，仲嚟到嘅時候，如日劃過長空，帶俾我哋中國咁好嘅文化，咁優秀嘅智慧。我哋嘅詩歌，我哋由楚辭到詩經到唐詩，所有都係美麗過世界所有上高嘅詩歌。如果你讀過英文嘅詩歌，莎士比亞梗係冇得比。點解我哋有咁優秀嘅民族，大好河山？點解佢哋唔能夠信主耶穌基督咧？你有冇為到我哋嘅民族，為我哋國家，為佢哋能夠整個生命、整個文化、整個民族建基喺上帝嘅恩典同埋真理裏邊，切切嘅祈禱咧？如果冇，今天要。你話澳門有幾多人？你知唔知道啊？50幾萬人，60萬、70萬，連埋我呢啲咁樣嘅流動嘅工作人員啊，即係你哋工作嗰啲70萬。我哋幾多崇拜嘅信徒啊？我講咗俾你聽，4000，連埋天主教2萬，係大概25000人。當你50萬，當你70萬，仲慘，都係3%。當你50萬，都係得5% 咋，好少啊！基督徒喺香港加埋天主教徒有成20幾30%。我哋為到澳門呢個石頭地、福音咁艱難嘅地方去祈禱咧，再唔好講咁遠啦。我俾膽你都唔敢去賭場門口同人大聲祈禱。入賭場你唔好賭啦，你唔好落啊！呢啲呃人噶。信耶穌咧，你賭信耶穌咧，贏嘅機會大面好多，一定贏。你信耶穌一定贏，上天堂。你唔信，你今日你即係講大話你18日，我咧好快就好應驗㗎，幾十年上咗天堂你就應驗㗎啦。講大話唔會呃你一年，因為咧呃你一世。你夠膽去啊？我唔夠膽。但係你冇愛你嘅骨肉之親，愛你嘅家人，愛你嘅至親，為佢祈禱。你好難㗎，牧師，越近就越人開口。你愛佢，我唔知你嘅婚姻禮物係點啊？我唔知澳門宣誓係點啊？就算香港都係咩啊？我嘅財物同你分享，我嘅大家係結成一體。喺冇宗教嘅移民裏邊都係咁講。喺基督教裏面更加講咩啊？我係將我嘅一切係交俾你，我以我深深尊敬你，我以我嘅財物與你分享。我愛你，無論患難安樂、富厚貧窮，都會守護你，直至終身。呢個係我所向你所起嘅誓。程牧師有機會祈禱，要學下起呢個誓。講過，我就係為你祈禱啦。我就係話為你祈禱。你因為你成日教人念，你哋自己冇得念，好可惜噶嘛。你傳咗俾人哋，自己得唔到。我為你祈禱，你放心。我哋有冇實行啊？我將最好嘅俾你。你煮飯最好嘅食，你帶佢睇最好嘅戲，你帶佢去最好嘅地方旅行。你有冇將主耶穌嘅愛同福音俾過佢啊？好難噶，牧師，好難開口啊！一開口就嗌交噶啦。你去你嘅教堂，我有我睇我嘅電視，各行各路，我唔打擾你，你唔打擾我，好好噶啦。信咩耶穌啫？信咩嘢啊？仲要奉獻仲要去義務做嘢？唔係返教堂有一分嘅咩？教堂係有愛心嘅地方嘛，起碼有麵包啊，免費午餐啦，係咪？咁嘅咁揾笨嘅咧，佢唔嗌叫已經好噶啦，已經係天堂嚟噶。
但係你有冇耐心？有冇恒心？有冇呢份嘅信心，為你未信主嘅家人、另一半、你嘅兒女、你嘅所愛嘅所有嘅家人去祈禱咧？我有啊！哇！你嘅牧師你好容易做啦，爸爸媽媽係教友，兄弟姊妹有教友，係嘛？我啲嫂啊，啲即係唔識講啊，即係細佬個弟婦啊，冚唪都基督徒係嘛？咁好容易啫咁樣。係啊，但係我姨啊，我最細個姨唔係基督徒嚟噶嘛，佢活到90幾歲，佢同我媽係最好嘅朋友，即係最老友嘅姊妹，大家都係教書嘅，放假一齊行街嘅，係嘛？咁我媽容易啲。因為佢哋喺傳統嘅中國人文化裏邊，你未嫁就係姓乜嘅，你嫁咗就係姓鄭嘅，係嘛？即係講個嫁姓鄭嘅。咁你姓鄭翻咩，你咪翻咩咯，唔會阻止你老豆。但係咧，你喺我屋企裏邊，我哋就拜神嘅，我哋係裝香嘅，我哋係姓呢個嘅，姓呢個就係咁噶啦嚇。你嫁出嚟另嘅事，你翻教會都得，未嫁咧就係呢度啦。成個家族都係咁嘅。OK，咁啊，我姨咧一路都未嫁喎。未嫁就從父啊嘛，又冇出嫁就從咩啊？從個阿哥啦。阿哥唔話事唔喺度點啊？聽阿侄講咯。所以佢跟我未我啲翻晒天翻晒離開呢個世界嗰啲舅父，就全部安排晒喺啲佛堂裏邊咧有個位㗎啦，一早買定㗎，俾晒錢㗎啦。第時咧火葬之後咧就安喺嗰度啦，就入土為安，個歸宿都喺嗰度。佢全部姓嗰啲喺晒度，係嘛？嗰啲外嫁都唔緊要，嗰啲冇嘅咧，全部翻嚟，喺呢個乜嘅蔭庇底下咧，全部乜中親底下咧蔭庇你，係嘛？你夠膽，即係你好難去走出呢個蔭庇啊嘛，係咪啊？蔭庇你啊嘛，係嘛？咁最後啲侄話點講就點講咯，咁嗰啲外甥唔使聽㗎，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呢啲唔聽得㗎，食下飯笑下傾下偈，陪下佢就得。你最後講到啲信仰嘅嘢，唔好講咧，我買咗個位嗰度噶啦。當佢90幾歲嘅時候，阿師母去探過佢幾次，病得即係唔係好嚴重，好清醒嘅時候，佢話：不如你考下信耶穌啦，你都信啦咁。好。原來我姨咧自細自年青開始就我聖嗰個校教書㗎，喺我聖嗰個下個校教書㗎，佢都好了解基督教㗎。佢退休嗰次咧，啱啱請我去畢業禮做嘉賓喎，咁啱去退休我都唔知。咁去到話原來我已退休，嗰個校監話你咁樣你退休，你係佢嘅兒生嚟啊，梗係啱啦。咁你真係為佢講啲嘢，送個禮物俾佢啦咁樣。但係佢冇信到耶穌，送個禮物俾佢，服務咗幾十年喺我聖嗰個學校。我復職之前，佢病危。我翻嚟澳門之前嗰晚，我特登去到醫院。由荃灣去到香港東區，翻嚟澳門之前留夜探佢，佢都昏迷咁滯。話12，我為你祈禱，希望上帝帶你，等你冇咁辛苦。佢少少反應咁啦，佢就話其實你都可以考慮信耶穌，耶穌愛你，耶穌會幫助你，耶穌真係我哋生命嘅救主。人生裏邊所有嘅唔如意、唔開心嘅嘢，或者行過錯嘅道路，你信耶穌就可以得到永遠嘅生命。佢沉默冇出聲，當然可以唔係好清醒。我知道佢聽到，我離開咗，翻嚟澳門，好快復活節。我啲表哥即係姓乜嗰啲咧，安排佢喺受難日嘅第二日做安息禮拜。我本來想趕翻去嘅，但係嗰晚有復活節崇拜，但係我覺得我已經送咗佢啦，我已經送咗最好嘅禮物俾佢啦。最後冇信耶穌咧，我唔知。佢最後要咩儀式咧？佛教儀式，火化。而家應該安咗喺嗰個啱嘅地方。我啲表哥冇話俾我聽安喺邊度，亦都冇叫我去。不過我依刻可能冇表示。亦都冇接受洗禮，我都隨時拎水出嚟可以洗禮啦，真係好方便，係咪？不過冇得做。不過我唔可能去臨斷氣嗰刻，想起上帝藉着我同佢講嘅邀請，接受咗主耶穌咧。
點解我哋對我哋所愛嘅家人唔帶住愛心講最珍貴嘅說話？信耶穌係最寶貴。信耶穌，因為天父係我哋天地嘅主宰，主耶穌係佢嘅兒子，能夠幫助我哋，帶領我哋走到一個真正嘅人生同埋永恆嘅生命。好多著講話，我哋唔知點樣死，就唔知點樣生，唔係焉知死不焉知生，然後焉知生點解講死咧？係我哋知道我哋將來會係點，而今日我哋就點樣活啦嘛。而耶穌基督帶俾我哋生命嘅意義、生命嘅目標同埋永恆嘅盼望。今日我哋有冇好好嘅真係祈禱，帶領我哋嘅家人，帶領我哋所愛嘅我哋嘅同事，藉着我哋教會好多嘅筵席、好多豐盛嘅安排，能夠帶你嚟認識主耶穌基督嘅福音呢？的而且確係好難嘅。的而且確係好唔容易嘅，靠我哋自己每一個人係不能夠成事嘅。但係今日喺呢個福音裏邊，係一個好清楚、大家好熟悉嘅神蹟，就係上帝施顯嘅大能。呢啲事情係點樣咧？好多人中意聽耶穌講道，耶穌唔想人黐埋佢啊，因為黐埋嚟咧都係想揾佢醫，或者咧想得到着數。所以撐開船離開啲，係可能佢講到心靈嘅道理俾佢哋聽，真係人生最有價值生命之道講俾群眾聽。完咗之後，耶穌好攰，佢退到曠野，係要退休，係要靜修，係要祈禱，係尋求上帝對佢生命嘅旨意，天父對佢嘅生命嘅旨意。但係嗰啲群眾仲有好多嘅需要。可能係患病，可能係痛苦，可能係哀傷。佢哋冇船，船好少嘅時候，佢哋攀過個山，行到好遠嘅地方，去到嗰個荒野揾耶穌。因為佢哋有好多嘅需要。耶穌見到佢哋嘅時候就話：你做咩追到我嚟啊？我而家靜修緊啊嘛，我而家食緊晏晝啊，我而家休息緊啊嚇。我等撐開船去嗰度就俾咗你哋噶嘛，你跟埋嚟。佢唔係。佢見到呢班人嘅需要，就憐憫佢哋。神嘅愛、天父嘅愛同基督嘅愛一致，基督就顯出上帝對佢嘅憐憫，而且睇見佢哋身體嘅需要，就醫好晒佢哋。直到知道夜晚，佢嘅行動表明咗上帝嘅道，佢嘅愛心嘅行動表明咗上帝嘅真道嘅臨在。啲人唔捨得走，需要到佢嘅幫助。去到傍晚，到傍晚嘅時候點啊？要翻屋企咯，要食嘢咯。咁耶穌就話：天夜啦，咁就偏咁偏僻又黃晚啦。咁點啊？俾嘢佢哋食啦。咁啲門徒話：唔好搞啦，唔好搞啦，唔好搞啦。夜啦，天黑啦，天黑啦，叫佢翻屋企啦，叫佢自己買嘢食啦，係嘛？唔好搞我哋搞唔掂啊！耶穌搞唔掂啊！搞到咁夜，我哋都冇得食啦。咁你知啊？耶穌我哋都冇得食啊，仲搞佢哋？耶穌話：你俾佢哋食啦，唔使叫佢哋走啊！吓，我哋俾佢食，你知唔知佢得5個餅2條魚啊？我哋12個家，你一個13個人，5餅2魚除2，冇人得半個麵包，都唔知幾多份嘅魚，仲要俾佢哋食。聽聞仲係個小朋友拎出嚟嘅添，個個都收埋唔敢拎出嚟，驚住冇得食。魚柳包梗係留翻俾自己啦嘛，漢堡包千祈唔好俾人知啊！啊，唔好賣廣告。耶穌話：你俾佢哋食啦。耶穌話：拎俾我，佢就拎起嚟，感謝上帝，向上帝天父感謝，然後就擘開，叫啲門徒去派俾眾人。5個餅2條魚，耶穌基督藉着向上帝嘅感謝，向上帝嘅奉獻。就憑着佢嘅愛心同埋摸到天父嘅心，喺感謝、仰望、祈求、讚美嘅時候，就用信心或者行動將佢擘開，擘開，擘開，唔知擘開你幾多次，門徒就遞滿足到5000個男士，仲未計婦女、女士同埋孩童。
可能嗰度有成1500至20000人，5餅2魚餵飽咗2萬人，唔可能變成可能，微小嘅變成豐足，因為剩餘嘅都有12個籃子，唔係12個籃子啊，12個籃啊。點解啊？佢哋背後顯出上帝嘅神蹟，神蹟就係上帝嘅大能。呢個大能唔係淨係大能，顯出耶穌同天父對人嘅愛所施展嘅最大嘅記號，就係上帝嘅施恩嘅痕跡。呢個就係神蹟，唔單止有大能，係唔可能成為可能，微小嘅變成偉大，而係背後有一個最大嘅愛同埋關懷。而且當主耶穌作為一個人，願意依靠上帝，交俾上帝，感謝祈求祝福嘅時候，當佢就行動嘅時候，就能夠將上帝嘅愛由5餅2魚餵飽2萬人，而且係豐豐足足，游刃有餘。今天我哋信唔信呢個神蹟呢？我上禮拜話，其實我哋禱告就係我哋點樣相信，我哋點樣相信就係我哋點樣活出我哋嘅信仰。禱告就係我哋嘅信仰，信仰就係我哋嘅行動。我哋今天都要做呢個禱告，呢個禱告就係話，上帝啊，我見到呢個世界好多嘅需要，我嘅家人，我至愛，我哋嘅社會，我哋家國有好多嘅需要，我都覺得自己係無能為力，所作嘅都係好少。不過我唔係因為咁樣就放棄，而係我願意擺出5餅2魚，擺出我微小嘅信心，我微小嘅愛心，去奉獻喺上主之前。先係信心，帶着愛心，再係對上帝嘅奉獻同埋依靠，上帝就能夠將我哋奉獻呢份嘅愛心同埋信心化小為大，化不可能成為可能。今天我哋都要有呢份嘅禱告嘅心，奉獻嘅心，依靠上帝嘅心，有一個心懷，唔單止係我呢度嘅人能夠得到上帝嘅祝福同埋佢嘅恩典，同埋每天嘅帶領同埋救贖嘅心恩，更加呢份咁大嘅福氣臨到我哋整個澳門，我哋整個嘅祖國，叫更多人得着耶穌基督豐盛嘅生命。的確係好難。有一個嘅故事就係講話咧，有個人去一個小朋友帶去到好大個海灘，澳門黑沙灘大唔大啊？好大噶都嚇。香港淺水灣唔係好大嘅啫。佢係話嗰啲沙好靚啊，水深啊，呃你嘅啫。啲沙係鋪嘅，70年代已經可以鋪噶啦，成日都鋪，所以鋪咁靚嘅啫。因為做遊客生意嘛，定鋪靚佢本錢嚟嗰啲啊，冇嘢係唔使本錢嘅。但係天會俾我哋一啲好大嘅沙灘。你去美國呢個俄勒岡州嗰個係呢個太平洋嘅海岸，行好遠、好深、好大嘅沙灘。我有機會去到巴西呢個嘅里愛熱內盧，成個沙灘行晒啊！收尾望住趕住去飲下午茶，行急腳啊，行咗2個鐘。啲沙灘好大，呢啲小朋友就面對一個好大嘅沙灘，水準備要退。佢見到好多嘅海星喺晒呢個咁大2個鐘頭啦，行唔晒嘅沙灘裏邊，有好多海星。只係一個小朋友，佢因為好驚到水退晒嘅時候，太陽一嚟，嗰啲海星就會咩啊？曬到枯乾晒，所以佢就逐隻執翻嚟拋落去。有個叔成日守住呢個海灘，話小朋友，你做嘅嘢咁傻嘅？呢度成千上百萬嘅海星，你執得幾多隻啊？呢個喺教會長大，經歷主耶穌基督嘅恩典，同埋咧聖經嘅故事嘅小朋友，佢話5餅2魚都可以餵飽5000人嘅，所以我救得一隻
就救一隻。我憑信心嘅愛心，哪怕佢真係一個海猩猩，我救得一隻就救一隻。啊！呢個咧深識五餅魚嘅道理嘅小朋友，佢用愛心禱告行動救得一隻，就救得一隻。但係呢個故事我覺得未完。如果呢個細路喺聖馬可堂主學讀教，受我哋嘅中國教育，唔應該咁答。佢話我救一隻，可能係杯水車薪，但我憑住信心同埋對上帝倚靠嘅時候，成千上萬嘅海星，上帝用大神蹟拯救晒佢哋。呢個就係100分真正識五餅二魚嘅比喻啦，五餅魚嘅故事啦，明嘛？唔係話我真係做唔到，不過我救得一隻就救一隻啦。你真係明就好啦，救得一隻就一隻啦。真正嘅信心係，我真係人睇嚟只係救得一隻，救得一隻。但係你帶住愛心、信心同埋對上帝呢個唔可能成為可能大能嘅上帝嘅倚靠嘅時候，當我哋付出微小嘅行動、卑微嘅禱告同埋愛心，上帝會成為大能大力嘅上帝，出現喺佢顯示佢自己嘅大神蹟，叫所有海星都可以被拯救。盼望我哋今日唔好似猶太人咁樣係頑梗嘅，我哋係要真正有呢個感恩嘅心，常常向上帝去感謝嘅心，喺感謝裏邊受愛我哋嘅家人，愛我哋嘅鄰舍，愛我哋嘅同事，愛我哋整個社區嘅人，愛我哋嘅家國。喺愛嘅裏邊，我哋盡力而為，可能微小，但係成就上帝天國嘅大能嘅係天父，係主耶穌基督。我哋依靠佢，就能夠為佢能夠改變一個石頭地，變成豐盛穀物嘅家園。阿門。讓我哋一同起立，請翻開禮文書嘅第4頁，讓我哋一齊同讀彌迦信經，承認我哋大公嘅信仰。我哋信讀一個上帝，全能嘅聖父，創造天地，並一切有形無形萬物嘅主。我哋信讀一個主耶穌基督，上帝係獨生子，喺萬世以前為聖父所生，從上帝出嘅上帝，從光所出嘅光。從真神出嘅真神，是生非造，與聖父同體，萬物都是藉着他受造。他為了拯救我哋嘅世人，從天降臨，因聖靈嘅大能為童貞女瑪利亞所生，成為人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猛力釘在十字架上，被害、受死、埋葬。應驗聖經嘅話，第3天復活升天，坐在聖父嘅右邊，將來必在榮耀中再臨，審判活人死人。他的國永無窮盡。我信聖靈是主，是生命者，從聖父聖子所出，與聖父聖子同受敬拜，同享尊榮，即係藉眾先知嘅傳話。我信使徒所傳唯一成功嘅教會。我承認為赦罪而設嘅獨一洗禮。我盼望死人嘅復活，並來世嘅永生。阿門。請坐下或跪下，而家係會眾禱告嘅時候。我哋用第4式嚟到禱告。我哋要為教會同埋世界嚟到祈禱。
信主啊！我哋真係為到我哋嘅教會，為我哋整個人類，我哋無論咧係大朋友、小朋友，都求主嚟到看顧。我哋為到世界嘅氣候變化，為到我哋國家，亦都為到我哋國家嘅政治發展、領導人，我哋所有嘅肢體，我哋整個國家嘅未來，為香港、澳門，為兩岸，為到世界所發生嘅嘢，我哋呢一排所有嘅天災人禍、戰爭，主啊，求你真係喺度幫助。全能嘅上帝，懇求你使一切承認你聖名嘅人都能喺你真理中合而為一，喺你嘅愛中生活在一起，並喺世上顯明你嘅榮耀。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要求你引導我哋澳門，亦都所有國家嘅人，好似呢一班嘅小朋友喺呢一個禮拜入邊去學習，喺營會入邊學習紀律，學習我哋嘅生活，學習如何尊敬友愛。我哋一齊嚟到去喺正義同埋和平嘅道路上面，叫我哋可以互相尊重，一齊為公益服務。主啊，求你憐憫，我哋都為到你創造嘅大地，我哋見到喺無論喺邊一度都見到有蒼翠嘅樹木，有山林，有大海，有你所創造嘅一切咁美麗嘅動物、植物、大自然嘅環境，呢啲都值得我哋用一顆尊敬嘅心，叫我哋能夠正確嘅應用大地嘅資源去服務他人，將尊貴榮耀歸於你。主啊，求你憐憫。我亦都為到同我哋相關嘅人，好似我哋嘅家人、我哋嘅朋友、我哋嘅同學，我哋咧啱啱相識嘅，或者咧係我哋喺生命當中暫時逗留嘅，無論係長係短嘅時間，都求主你，我哋能夠應用我哋嘅生命，叫我哋可以喺佢哋嘅服務當中服侍基督，好似基督愛我哋一樣彼此相愛。主啊，求你憐憫。我亦都為到教省同埋全道地區嘅聖工嚟到代禱。我哋為到本堂所有嘅事工喺培育傳道牧養上面得以成就。我哋為到石排灣、為到舒適馬可嘅事工嚟到代禱。我哋為到新洗禮嘅去堅固佢哋。我哋為到我哋嘅教堂嘅弟兄姊妹一齊嚟到去喺培育入邊嚟到努力。我哋為到基督顯光堂嚟到祈禱，求主引導基督顯光堂未來嘅方向，賜下豐足嘅資源同埋智慧，使聖工得以擴展。又求你特別賜下宣教嘅能力與恩賜，使我哋能夠吸引更加多嘅人歸信主名，同心見證你嘅榮光。願主堅固培育工作，幫助信徒靈命扎根成長，喺真理同埋愛中彼此建立，使教會整體信仰生命健康茁壯。求主興起足夠嘅導師，賜下各樣恩賜，使團契同埋主日學嘅事工充滿活力，幫助每位參與者能夠更深嘅認識你，喺群體中彼此服侍，互愛成長。願主帶領本堂嘅喺油塘嘅基督基顯小學嘅福音事工，引導同工以智慧接觸家長同埋學生，讓福音種子喺校園同埋家庭入邊發芽生長，結出美果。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我哋都為到有疾病嘅嚟到祈禱，我哋為到本堂嘅教友
特別係佢嘅家人，又為傅艷秋、為朱松勝、為歐漢華、黃鼎新、張遠芬、黃淑玲、鍾桂堂、張以華、黃志剛、郭楚雲、李合薇、葉劍國、梁貝文、林英才、黃金玉、黃少芬、顏靜、鄧婉華、張麗娟、曹朗玲、謝兆歡、張宇潮、藍玉山、何黛琳、黃銀英、陳思欣、彭艷雲、梁偉光、羅燕玲、鄭以琪、林春薇、黃學明、施珊珊、李顯根、吳秀珍，求你安慰同埋醫治身心靈上受苦嘅人，喺佢哋嘅困境中賜俾你勇氣同埋盼望，並將你嘅救恩喜樂帶俾佢哋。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我哋將一切已經去世嘅人託付俾你，求你憐憫佢哋，願你對佢哋嘅旨意得以成全。我哋求你，叫我哋同你所有嘅聖徒都一同喺你嘅國入邊有份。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全能永生嘅上帝，我哋未求之先，你已經知道我哋嘅需要。求你幫助我哋只祈求與你嘅旨意相合嘅事，又將我哋因無善不敢求，因愚昧不知求嘅恩典。求你嘅聖子，我哋嘅為你嘅聖子，我哋嘅主耶穌嘅緣故，賜俾我哋。阿門。讓我哋翻開《禮文書》嘅第6頁。弟兄姊妹，如果我話我哋冇罪係自欺，真理唔喺我哋心裏邊。但係若我哋承認我哋自己嘅罪，上帝係信實同埋公義嘅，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滌我哋一切不義嘅事。讓我哋同讀認罪文，承認我哋對上帝同埋對友鄰嘅過錯。讓我哋同讀認罪文。最慈悲嘅上帝，我哋承認喺思想、言語、行為上，常常得罪了你，應做嘅不做，不應做反去做。我哋沒有盡心愛你，亦都沒有愛人如己。現在我哋痛心懊悔，求你憐憫我哋，為了聖子耶穌基督，饒恕我哋以往，輔助我哋現在，引導我哋將來，使我哋樂意遵行你嘅旨意，歸榮耀俾你嘅聖名，直賴我哋嘅主基督而求。阿門。願全能嘅上帝憐憫你哋，增加你哋行善嘅力量，並藉聖靈嘅大能，保守你哋進入永生。阿門。讓我哋一同起立。願主嘅平安常與你同在。我哋彼此互祝平安。你嘅光要照喺人前，你嘅光亦要向至高者還你嘅願。讓我哋同唱奉獻詩《永生自然歌》，普天頌讚251首，同時奉獻。
萬物都是從主而來，我們把從主而來嘅獻俾主。大祝謝文粵禮文書嘅第12頁，願主與你同在，你心裏仰望主，我哋應當感謝我哋嘅主上帝。無論何時何地，全能嘅上帝聖父，天地萬物嘅創造主，係合理都係美滿可喜嘅事。因此，我哋要天使、天使長、天上會眾一同稱讚你，頌揚你嘅聖名，常讚美你話：聖哉，聖哉，聖哉，大有權能，大有威嚴的主。我撒那，我撒那，我撒那，歡呼之聲。我撒那，我撒那，我撒那，歡呼之聲。我撒那，我撒那，向賜溫馨。稱頌，稱頌，應當稱頌，父的名義來源，是應當稱頌，應當稱頌，是應當稱頌的。我撒那，我撒那，我撒那，歡呼之聲。我撒那，我撒那，我撒那，歡呼之聲。我撒那，我撒那，向賜溫馨。上帝啊，我哋感謝你，因你不但藉着你自己所創造嘅天地萬物，向我哋啟示你自己，亦藉着選召你嘅子民以色列同埋先知所講嘅聖言，以及你道成肉身嘅聖子耶穌，向我哋顯明你嘅仁慈同埋大愛。喺呢個末世嘅日子裏，你差遣你嘅聖子耶穌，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成為世界嘅救主同埋救贖者。藉着佢，你拯救我哋脫離邪惡，使我哋可以無愧嘅侍立喺你面前。藉着佢，你引領我哋遠離謬誤，進入真理；遠離罪惡，進入公義；遠離死亡，進入永生。我哋主耶穌基督喺被賣嗰一夜，佢拿起餅嚟，向你祝謝，就分俾佢嘅門徒話：你哋要拿着吃，呢一個係我嘅身體，係為你哋寫嘅，你當如此行，為嘅係紀念我。餐後佢拿起杯嚟，感謝你後就遞俾個門徒話：你都要喝這個，呢個杯係我血所立嘅新約，係為你哋流出嚟嘅，使罪得赦。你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嘅係紀念我。天父啊，遵照佢嘅命令，因此我哋紀念佢嘅死，我哋宣揚佢嘅復活，我哋期待佢喺榮耀中再臨。萬有嘅主，我哋向你獻上稱頌同埋感謝嘅祭，把我哋嚟自你創造嘅世界嘅餅同埋酒呈獻俾你。恩慈嘅上帝，我哋求你差遣聖靈降臨喺呢餅酒上面，使佢哋可以成為基督嘅聖體同埋寶血嘅新約聖事。求你使我哋與你嘅聖子
結為一體，分享佢所獻嘅祭，以致我哋藉着佢被聖靈分別為聖，蒙你悅納。求你按你預定嘅日子，使萬物歸順於基督，並引領我哋進入天國。喺該處與聖馬可同你嘅眾聖徒，承受你為我哋準備永恆嘅產業。藉着萬有之先就存在教會嘅元首，我哋得救嘅全源主耶穌基督，藉着基督皆同基督，喺基督內以及聖靈合一裏，一切尊貴榮耀皆歸於你，全能嘅聖父，從現在直到永遠。阿門。禮文書嘅第22頁，讓我哋坐下或跪下。現在遵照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教訓，我哋同唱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你的名尊為聖，為聖，願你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天上。賜給我們，你名為聖，饒恕我們的罪，與我們饒恕得罪我們的人。不要我們遇見試探。我哋擘開呢個餅，分享基督嘅身體。我哋相用一體，一齊都要翻上條餅。呢度聖體天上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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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寶血間嘅福杯，呢度寶血間嘅福杯，呢度寶血救世嘅福杯，呢度寶血間嘅福杯。
上帝賜俾佢子民嘅聖物，你可憑着信心前嚟領受，紀念基督為你哋捨身流血，心裏感謝。如果你係已經受洗嘅，歡迎你上前嚟領受聖餐。如果亦都係上前嚟領受祝福嘅，我同謝牧師會一齊代表大公教會為大家祝福嘅。
兩文書嘅第25頁，讓我哋同心祈禱，餐後感謝。25頁嘅上邊嘅禱文，讓我哋同讀話：天父永生嘅上帝，你應施恩接納我哋作為聖子救主耶穌基督嘅活潑肢體，俾個聖體寶血聖事裏用靈糧餵養我哋。現在求你差遣我哋平安奔走世程，賜俾我哋力量同埋勇氣，專心樂意去敬愛你、服侍你，直賴我哋主基督而求。阿門。各位請坐。我好再次咧歡迎咧係入完呢個生活營嘅所有嘅青少年人喺我哋當中啊。咁啱入咗去珠海一個營，咁咧嚟到崇拜咧，如果有問題咧可以問下你嘅導師啦，或者咧你哋可以咧有機會問下程牧師啊。咁再次多謝你出席。如果你哋想再嚟咧，我哋仲有好多活動同埋好多安排嘅。咁咧你哋問下導師會知道啱你哋嘅咧，你可以一齊再過嚟。如果將崇拜咧，可以一齊嚟崇拜嘅。咁今日早安團契咧都有好多弟兄姊妹出席，咁多謝咧係阿潛龍博士同埋龍太咧係好詳盡呢個咧科學嘅理論嘅，哇！我咁講咗幾百年，亦都好多大家嘅即係唔係大家嘅意見啊？啲大家嘅意見，啲科學家同埋啲理論家嘅意見，咁咧就證明咧呢個信仰係可靠嘅。咁咧就下禮拜嚟唔嚟啊？阿龍博士，你好似個實驗未做係嘛？因為佢話下邊危險啊，會炸咗嗰個舒適馬可啦，咁就唔好啦。咁揾次咧，我安排一次喺出邊外面地方咧，就大爆炸都冇問題嘅嚇，咁唔會炸親人啦。咁下次咧，我哋咧揾個300人嚟聽你講得咁精彩，又有實驗，又有理論，哇！又咁精彩，咁真係非常之好㗎，一定有機會。你幾時翻嚟話俾我聽？隨佢通知安排，我哋會員學嗰度有嘢食。有嘢你嘅演講一定引領好多人咧嚟到分享到你嘅科學嘅知識同埋咧係你嘅信仰嘅理解我再次多謝阿龍博士同阿師母今日咪10月你會再嚟啊？係咪都係咁？下次咧記得請早，有早餐食9點9咁亦都有好多嘅精彩嘅分享嘅信仰嘅分享嘅咁樣咁就8月8號咧個敬拜讚美會啦，如果你唔怕夜咧，啲少年人都可以一齊嚟參加嘅。咁嚟緊咧8月5號咧，就係有呢個嘅信仰同文化講座喺匯銀行嗰個星期3 1點鐘至2點鐘。咁而家有40人報名噶啦。咁如果大家想再報名咧，呢2日咧盡快報名，因為你預計咧係要食晏嘅時間。咁呢次咧講啲西方嘅文化佢哋嘅哲學同埋咧基督教嘅回應。咁回應即係係慈耀慶院長咁我就講解西方嘅哲學。但如果大家未報名咧，又想去參加咧，請盡快報名咁我哋福音聖言經咧係逢禮拜5 8點至9點半，咁咧都係好多弟兄姊妹出席參加嘅。但我哋最想咧係帶多啲朋友親戚或者係同事咧嚟參加咁嚟緊咧我哋繼續係會喺呢個嘅呢個嘅福音聖言經。咁我哋咧會嘅同工已經有出缺啦。如果弟兄姊妹或者識得朋友咧有興趣嚟到係申請咧，請來信咁我就會係收到呢啲嘅求職信咧，就會去跟進噶啦。咁咧我哋咧就係亦都係咧舒適馬可嗰度咧有好多嘅計劃，希望好多嘅工作坊。如果你任何嘅才藝咁你都可以一齊嚟到係同阿柏佳弟兄咧係報名參加咁就呢個舒適樂道嘅親子嘅工作咧，亦都係登在周刊嘅，大家可以出席參加，亦都為到呢一切咧嚟到祈禱澳門聖仰堂嘅成長嘅天空嘅嘉年華會咧，都係8月8號晏晝係舉行嘅。咁可能我哋可以咧安排青年人一齊去參加，一齊去做活動啦咁樣。咁其他嘅消息咧，請大家係留意周刊。咁可能大家今日嚟到馬可堂嘅時候咧，發覺我哋門口咧就改變咗嘅。咁咧第一我哋出面做緊啲工程啦，咁大家小心啦。第二咧就因為咧我哋個碑石咧就係喺嗰個艇後邊，咁封咗嘅。咁而家嗰度咧就會拆咗之後咧，整嗰埲牆咧會整一個魚缸。咁第時咧就有啲錦鯉喺度，即係魚嚟啦。咁就你可以睇到觀賞，咁又好有生命，好有咧活力。
咁咧就會好精彩啦啊！咁咧嗰個碑石咧就揾得出嚟啦。咁咧而家就擺咗喺咧入門口樓梯上高嗰度。咁有啲石壆啦，有啲草叢啦，希望種啲花喺度啦。咁呢個碑石咧就好清楚，更加好快脆啦。我以為佢做幾日嘅，咁唔知2日時間咧全部做起晒、鑲起晒啊！咁好好嘅，風扇係拆埋，咁好一個好嘅地方。咁你又拆出嚟咧，好似發覺咧嗰度係講1966年4月24號應該係啊，聖馬可日咧就係奠基呢個新嘅建築物，即係話咧呢個建築物咧，我哋啱啱係用咗60年。咁我哋應該好感恩。其實咧，啱啱堂慶咧，如果你揾翻去早啲揾啲基石，我知道咧嗰日除咗要慶祝我哋73週年嘅堂慶之外咧，我哋應該慶祝埋咧，我哋咧係用嘅呢個地方咧係60年，亦都係值得為前人留俾我哋嘅印記咧係嚟到感恩。咁咧而家我有一塊碑石啊，我聽喂唔係㗎，仲有一塊1949，因為我開出嚟就話原來唔係1949嘅，因為我聽仲有一塊1949嘅，你快啲揾翻出嚟。咁揾出嚟咧，我又會咧安翻上去喺個適當嘅地方嚇，大家睇到嘅就見到咧1949年係中銀立會理長咧係咧奉獻呢個地方咧係命名為聖馬可堂。咁一個好有紀念嘅基石，我哋會盡快將佢揾翻出嚟，就擺翻適當嘅地方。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參觀下、留意下嚇。遲啲我哋好快有咁嚟睇，咁好開心，有一個生命力上帝嘅創造啊！上帝祝福大家。其他嘅消息咧，大家留意週刊報告完畢。收你嘅心懷意念，懂得你哋敬愛上帝同佢嘅愛子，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又願全能嘅上帝、聖父、聖子、聖靈賜福俾你哋，保護你哋，從現在直到永遠。阿門。讓我哋同唱退堂詩，求主引領我。
平安去敬愛主，服侍主。感謝上主。